意思啊，要各位觀眾等咁耐。由於製作需時，拖延咗一段時間，我綠妹喺度代表陸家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。嘻，咁就事不宜遲啦，萬眾期待嘅陸家原創喜劇《我家多店6》即將放映。Hello， 歡迎嚟到陸家，入嚟坐陣啦，好快有得食啦。我家多點愛。好啦，人齊啦，我哋陸家傳統係乜嘢啊？好啦，我哋開餐啦！好肚餓啊，仲未有嘢食嘅？今日邊個準備㗎？今日唔係媽媽負責準備咩？今日唔係我負責喎。啊，咁即係邊個負責啊？你嚟啦，有嘢食啦！哇，OK 喎。Thank you。多啊！哇！真係細心啊！哦，多謝嗱，我都話永遠都係阿四家姐最好㗎啦。多謝四家姐。四家姐啊，咩嚟㗎？你想要茶汁啊？你想要好啊？飲乜嘢啊？想飲乜嘢啊？我有啦。好，thank you。今日係陸家種植日，我哋將愛心種子咧散播出去。等陣我哋會實踐綠色生活嘅每一個人，其實都係陸家一份子嚟㗎。種下你嘅種子。好咧，嚟。媽咪就等我幫大家淋呢淋水啦。拜拜。